Hello，大家好，新年快樂！2026年嘅1月，我哋會開始新嘅課程，亦都用新嘅形式同大家見面。因為我自己就覺得，可能每個星期我哋都會有咗學嘅時間，但係可能大家都會有各樣嘅原因，讓到我哋好難真係要爬到起身返教會。咁而家唔緊要啦，轉咗呢個網上嘅時間。我哋就可以無論係乜嘢嘅時間又好，喺你嘅 pace 入邊，我哋一齊喺信仰嘅知識上邊去到進深。呢個亦都係主日學嘅一個目的。咁我哋幾位老師咧就選擇咗咧繼續去讀上帝話語嘅時候咧，就以弗所書嘅研讀，就盼望喺1月至4月呢一段時間入邊，我哋一齊去研讀以弗所書。並且喺以弗所書入邊所側重嘅神學思想啊，或者一啲信仰嘅理念入邊，我哋一齊去到去進深。咁事不宜遲啦，但係咧講內容之前咧都有少少 logistics 嘅嘢同大家去高呼一下嘅。網上主日學每一堂咧，我哋 upload 嘅時間咧都會係喺翻星期日嘅朝頭早嘅，但係唔使擔心，你 miss 咗嗰個時間唔代表你唔可以去睇翻我哋嗰條 link 咧。基本上咧會 exist 大概一個星期左右，即係譬如我呢一堂係喺星期日1月4號去 upload，咁佢就會去到1月11號我就會落翻架噶啦。咁咧咁樣嘅做法咧係想鼓勵大家喺翻嗰個禮拜入邊，我哋一齊去對於上帝嘅説話有一個認知，並且有一個進程嘅。我知道可能之前我哋實體嘅時候，可能你翻到一堂，你翻唔到第二堂嘅時候，可能會覺得我會斷開咗喎咁樣。咁呢個呢，淨係一個好好嘅機會。我哋每一個禮拜入邊都邀請你去揾翻一段時間，我哋一齊去喺以弗所書嘅研讀入邊，我哋去進深信仰嘅知識。咁第二樣嘢，其實呢個網上主日學嘅形式，我自己就有溫過嘅，可能有啲人都有聽過，但係我希望大家咧，亦都唔好純粹聽，即係咧一路聽嘅時候都可以去 drop 下啲 notes 啊咁樣樣。咁呢個都係我以前讀書嘅時候覺得好常用嘅一樣嘢，就係避免自己唔好瞓覺嘅啫。咁我都即係大家錄咗出嚟都唔想即係你聽完咁聽完就算噶嘛。咁希望大家真係有啲嘢可以去拎得走嘅。咁我盡力去做好個 content 嘅時候，亦都盼望大家可以拎到啲嘢走，所以就鼓勵大家寫筆記。第三，除咗寫之外，都可以睇啦，即係你睇翻究竟聖經嗰度講啲咩，可能我哋都會講一啲段落，我哋未必下下都可以喺 PowerPoint 度 show 晒出嚟，但係就係透過呢一個方法，你自己去鉗嘅時候，咁你慢慢都會有對於聖經可能原來呢段經文。同時亦都俾我睇到其他經文嘅一啲意思，或者我哋有啲 cross reference 嘅，咁大家都會熟悉一啲啦。好，咁講第一堂，咁我哋固然要講下新約嘅脈絡同埋背景啦。咁顧名思義，新約嘅意思就係喺舊嘅約，喺上帝同以色列人立嘅約入邊，上帝有一份嘅更新。呢一份嘅更新唔係要去拆毀舊嘅約，而係要去更新舊嘅約嘅內容。而我哋作為基督教背景嘅人，我哋好清楚呢個新嘅約係以耶穌基督為中心啦。所以你會見到新約嘅27卷書入邊，基本上就係集中喺講關於耶穌嘅生平，並且耶穌佢所傳達嘅福音喺佢復活升天咗之後所帶嚟嘅影響。後邊嘅信徒點樣繼續詮釋呢份信仰，就係新約嘅內容。我哋傳統嚟講咧，會將新約咧分為4個genre 嘅，即係4個種類。第一個種類係福音書啦，係耶穌嘅生平啦，講耶穌做過啲乜嘢嘢啦，佢做嘅嘢同埋佢所訓練出嚟嘅門徒嗰陣時對佢哋嚟講教導咗啲乜嘢嘢啦。咁呢一樣嘢喺我哋嘅查經啊，或者喺過往嘅一啲時間入邊，可能相信呢個係大家最熟悉㗎啦，咁樣樣。咁有歷史書啦，咁就係《使徒行傳》啦。咁《使徒行傳》就如果以樂團嘅朋友仔就會好熟啦，因為我哋而家就係查經係查緊《使徒行傳》，就係講到耶穌升天咗之後，初期嘅教會係點樣被建立嘅咁樣樣。咁仲有第三同第四樣咧，都係屬於即係耶穌升天以後佢嘅信徒所寫嘅一啲書卷，當中分為兩個 genre，一個 genre 係書信，
亦都係新約主要嘅 genre。第二個係預言書，預言書就係即係大概就係喺當陣時上帝點樣去啟示到俾佢嘅僕人聽，哦，即係佢哋見到嘅可能一啲 picture，佢哋當初睇嘅時候唔知佢講咩嘅，但係上帝話俾佢聽未來要發生啲咩事。咁呢個唔係我哋以弗所書研讀嘅主幹啦，所以我唔講咁多啦。以弗所書係屬於書信，書信咧往往就係有對象，並且有作者，作者希望透過一封信去扼要地講出佢想要帶出嘅信息，而每卷書信都唔同嘅，咁亦都有唔同使徒寫嘅書信啦。咁今日我哋去查以弗所書嘅時候咧，我哋都會歸類為保羅嘅書信嘅，咁我哋就 deep down 的 deep 下，究竟以弗所書嘅背景或者一啲當陣時以弗所係一個咩環境，以至於我哋再去睇以弗所書嘅時候，我哋有多啲嘅內容，我哋可以知道。好啦，咁咧以弗所書咧，多數咧啲人都認為咧以弗所係保羅去宣教入邊其中一個經歷，即係行經過嘅地方，並且喺嗰度咧有建立教會嘅。咁喺《使徒行傳》嘅15章36節至到18章22節咧，就有講到保羅第二次嘅宣教旅程。中間就有經過以弗所呢個地方。嗱，如果我哋睇落去嘅時候咧，就會發現咧，即係《使徒行傳》19章咧，嗰度就有講過保羅係有經過以弗所，並且喺當陣時嗰度咧就去傳講上帝嘅福音，建立教會咁樣樣。咁以弗所係個乜嘢嘅地方咧？根據啲資料顯示咧，就係其實而家係屬於土耳其其中一個叫做 Elphas 附近嘅一個地方，OK，咁但係而家就當然係廢墟啦。但係嗰陣時嚟講咧，係一個大城市嚟嘅，因為你從個地圖入邊你會睇到咧，其實佢都屬於沿海，並且咧喺當陣時嚟講，即係主要嘅運輸啊、交通嘅一個地方嚟嘅。係羅馬帝國當陣時即係唔同嘅人，佢哋周圍去經商啊，咁樣都會去經過嘅一個地方。所以以弗所係一個大城市嚟嘅。OK，咁喺個 PowerPoint 入邊有講到多啲嘅內容啦，並且你會見到右手邊有幅圖，就係個以弗所古城嘅一個模樣。嗱，我唔去 show 一個高度，而係 show 有條大街咁樣，係想俾大家有一個 sense of understanding，就係呢一個大城其實當陣時係真係有好多唔同嘅人進出，並且你會見到嗰幅圖入邊最遠就係嗰個以弗所古城嘅一個一個 city 咁樣嘅嘢啦，咁樣樣，咁周邊就係一啲屋嘅殘骸咁樣，你會發覺其實係有即係當你自己腦補一下，你會想象到當陣時嘅大街，佢鋪平咗呢條大街之後，有幾多嘅人喺嗰度去經商啊，有幾多嘅人係喺嗰度去出入啊，咁樣樣，咁因為咧佢係一個大城啦，咁所以咧，除咗係經商之外，咁因為呢個商業嘅發達嘅原因，你就會衍生咗有好多嘅群體啊，好多宗教都會喺呢啲大城市度扎根，就好似多倫多咁。如果你有留意咧，有陣時候你揸車喺呢個Steeles and Bayview 嗰個十字路口。跟住你向東同埋向北嘅話，你都會見到有好多唔同嘅寺廟啦，有湛山精舍啦，有一啲猶太教嘅 synagogue 啦，有黃大仙廟添㗎。咁呢啲就俾我哋睇到，就係一啲大城市就往往會有呢啲宗教嘅中心，而猶太人當陣時都係咁樣樣。而保羅佢宣教嘅時候，都好策略性地喺呢啲地方入邊建立佢自己嘅建立教會，以至於嗰個信仰可以更加流通地去傳開去。好啦，咁以弗所書嘅特色究竟係啲乜嘢嘢呢？點解我哋會選擇去揀以弗所書呢？唔去講神學主題之前呢，以弗所書其實本身唔係一卷容易能夠明白嘅書信嚟嘅。主要嘅原因咧係因為咧佢嘅用詞同埋佢嘅用字係唔係一啲好通用嘅字眼同埋句式。嗱，我喺呢度咧俾大家睇到呢個係應該係以弗所書嘅1章3至到14節。嗱，呢個段落入邊咧，你會見到咧就係
保羅去描述佢喺基督入邊曾經把天上各種屬靈嘅福分賜給我們，就如創世以前，他在基督裏揀選我們，一直落。咁我呢度咧就去到第8節啦。咁你會發覺咧，雖然佢係有逗號句號，但係你會發覺咧嗰個佢其實係冇斷開嘅，佢係一直去到講落去。而以弗所書嘅特色就係佢有呢啲好長嘅句子，入邊 pack in 咗有好多嘅概念，好多嘅用字，以至於咧我哋要去 understand 究竟佢成句入邊嗰個主題係啲咩咧？有陣時係會有啲困難嘅。啊，佢講一開始講屬靈福分。跟住又講到喺基督入邊揀選我哋，跟住又預定我哋有兒子嘅名分，跟住恩典嘅榮耀又得着稱讚，跟住又有恩典，好似咧個主題不停咁樣轉嚟轉去，但係其實咧喺原文入邊佢淨係一句嚟嘅啫。咁咧呢一種嘅形式咧，我呢度你見我有個紫色嘅字咧，就係佢嗰個寫法，就係呢啲好長嘅句子。咁其實咧，呢啲好長嘅句子咧，亦都唔係以弗所書獨有嘅。因為咧，如果你去睇好多保羅嘅書信啦，你會見到佢去做一啲祝福啊，或者做一啲嘅祈禱嘅時候咧，都係用一啲咁長嘅句子。但係有咁長又咁複雜嘅咧，就係喺以弗所書比較上係獨有嘅咁樣樣。亦正正係因為呢種原因咧，有好多學者咧會去挑戰究竟以弗所書係咪保羅所寫嘅？呢個咧呢個概念，我同大家簡單去unwrap 一下。嗱，喺保羅嘅書信入邊咧，如果冇記錯，大概10零封書信入邊咧，有啲書信咧係所有學者都認為係保羅所寫噶啦，譬如加拉太書、羅馬書、帖撒羅尼迦前書、哥羅西書。呢幾卷書咧都一定係保羅所寫噶啦。點解咧？因為好多學者都認為咧，嗰啲書信入邊咧，保羅咧都充分去講咗佢自己個人嘅一啲經歷，並且喺一啲祝福語入邊咧係有提到一啲嘅人物，而呢啲人物基本上係保羅嘅宣教旅程入邊咧都出現過嘅一啲人嚟嘅。OK，咁以弗所書咧就咁啱相反，喺佢嘅祝福同埋禱告入邊咧，佢冇好明顯講緊佢寫俾邊一個人，佢亦都好少去透露佢自己嘅一啲個人經歷，以至於咧以弗所書亦都咧當一啲學者將以弗所書同埋哥羅西書排埋一齊嘅時候，就發覺咧好多以弗所書入邊所講嘅嘢咧，哥羅西書都有，所以咧有一派嘅學者就會認為咧，以弗所書咧，佢其實咧係取自哥羅西書入邊嘅一啲內容，然後再去做一啲嘅詮釋嘅咁樣樣。咁 under 呢個 understanding 底下，我哋應該點樣去睇呢回事咧？我哋可以好簡單咧，就去認定咧，其實咧根據一啲學者嘅分析嘅話咧，其實當然哥羅西書同以弗所書咧有好多字眼上係有重疊嘅。譬如我喺 PowerPoint slide 度俾大家睇嘅其中一段經文，哥羅西書1章17至19，同埋以弗所書1章20至23都有講到基督係教會嘅元首。咁呢個概念係重疊嘅，但係你話以弗所書係咪就係 borrow 咗哥羅西書呢個概念之後，就完全去複製講哥羅西書嘅嘢咧？就好明顯唔係嘅，因為如果你就咁睇呢兩個段落嘅 comparison 嘅時候，你會發覺哥羅西書嘅重點咧係放喺基督自己身上，即係究竟耶穌基督佢作為教會全體之首，佢係萬有之先呢一樣嘢點樣成立？即係基督，即係關於基督嘅內容，佢點解係超越晒所有嘅嘢？所以咧，基本上歌羅西書嘅重點咧，亦都放喺耶穌基督呢份，即係耶穌基督點解可以成就呢份救恩，點解會超越所有嘅嘢，同埋佢嘅拯救，點解係耶穌基督自己先可以做到？咁但係以弗所書佢去講，基督係萬有之首嘅時候，或者即係講到佢係教會全體之首嘅時候，以弗所書嗰個重點就唔係講基督本身啦，而係講到基督嘅跟隨者，大家聚集一齊嘅呢個群體教會，點樣能夠活出基督嗰一份超越？
嗱，所以兩者係有一啲嘅分別嘅。而我哋亦都唔可以單憑嗰啲字眼就覺得哦，以弗所書因為佢係冇一個好 specific 嘅 audience，或者佢用一啲比較複雜嘅字眼，同保羅其他書信唔係咁寫，就認定呢一封唔係保羅所寫嘅書信。因為我哋都知道啦，寫書信會就住個群體，會就住個對象而有唔同嘅修辭手法同埋技巧。所以以弗所書佢個主題，既然係講到教會嘅時候，好明顯佢個針對嘅對象就唔係其中一班人，亦都唔係其中一間教會咁簡單，而係保羅喺初期教會要去定義所謂乜嘢係基督教或者跟隨基督嘅人嘅時候，以弗所書嗰個作用就係要同所有佢建立嘅教會去到講教會係一回咩事。而呢個亦都係以弗所書喺新約歷史同埋喺教會歷史初期嘅時候起一個好重要嘅作用，亦都有一個好重要嘅地位。因為以弗所書所提到嘅就係教會嘅群體點樣帶住呢個基督嘅形象去做出嚟。好多時候我哋睇以弗所書咧，都會俾以弗所書1章至3章好多神學嘅內容咧我哋着迷咗入邊啊，就以為以弗所書好多講好多嘢咧，都係純粹講好多嘅神學，講好多上帝嘅概念。但係如果我哋睇埋以弗所書4至6章，你就會發現其實以弗所書呢卷書係要話到俾信徒聽，佢哋要效法基督嘅時候，exactly 係點樣做？教會嘅群體係點樣成為一個合一嘅形象，以至於基督嘅福音可以去傳開去。正正係因為咁咧，我哋需要去了解以弗所書嘅神學主題啦。以弗所書嘅神學主題6章入邊，我哋大概會講係呢4樣嘅嘢。第一樣嘢叫做 Cosmic Christology，即係講關於基督嘅，但係用一個哎呀，我突然間唔記得個 cosmic 嘅中文係咩添，但係就係一種稍為抽離一啲嘅，係用一個叫做係啦，死啦！我而家就係揾下字典先。基本上咧，cosmic 嘅意思咧，中文係OK，就係、唔係即係我哋好多時候咧講耶穌基督嘅時候咧，可能我哋都會去 emphasize 講緊呢一個耶穌基督嘅救恩，即係佢點樣喺十字架上面成就嗰個救恩啦。咁呢啲嘢我哋好多時候都好熟啦。咁但係喺成個嘅世界觀入邊，基督點樣 fit into 我哋而家呢一個嘅 spectrum 入邊，嚟到呢個世上去拯救我哋，然之後成為萬有之首呢一個過程，成為萬有之首嘅過程係以弗所書佢嘅側重點，亦都係1至3章嗰個側重點。正正係因為基督嘅復活，基督升到天上，基督成為咗萬有嘅主啦。因為佢已經完成咗嗰個救恩啊嘛，以至於呢個萬有之首點樣影響跟隨佢嘅信徒，成為一個帶住呢份能力嘅群體，先至係以弗所書嘅主題。所以以弗所書唔係唔講基督嘅愛，亦都唔係唔講基督嘅愛點樣去讓到我哋有呢份救恩。不過佢嘅側重點就係基督嘅高升。基督升到天上，對於我哋嘅重點係啲乜嘢？呢個就令我諗起咧，就係之前睇 IG 嘅時候睇到有個 post 咧，就有人即係講咗一樣嘢，就係話咧有一次咧有個傳道人咧就喺講壇入邊咧就問耶穌基督喺邊啊咁樣樣。咁咧就好大部分會眾咧都係答喺我哋嘅心中咁樣樣啊。咁呢個我諗大家都好 echo 啦，即係因為我哋好多時候都 understand 上帝同我哋同在啊嘛咁樣樣。但係咧喺一班人講完之後咧，突然有一個人咧就企起身就話，其實咧耶穌基督應該係喺天上坐在全能父上帝嘅右邊。咁但係咧最有趣咧就係嗰個傳道人咧個回覆就係你嘅答法都好有創意。咁個問題係咩咧？其實咧，
如果我哋睇翻聖經嘅時候咧，你就會發覺咧，耶穌基督而家咧應該就係坐喺全能父上帝嘅右邊，因為呢個就係佢做完呢救恩計劃，佢升到天上為我哋預備地方嘅時候，佢真正 actually 喺邊度啊嘛？OK，嗰個 state。咁咧，所以咧，即係呢，即係呢一樣嘢就俾我哋睇到有陣時候咧，可能我哋喺教會咧講好多嘢，咁都唔 exactly 係錯，但係係咪真正嘅 biblical 咧，可能係有少少誤差啦。嘅意思係咩咧？耶穌基督喺我哋心中係咪錯咧？唔完全係錯，因為聖靈內住喺我哋心入邊，就讓我哋想起耶穌基督嘅教訓。但係耶穌基督唔係真正喺我哋隔離，耶穌基督應該係喺天上，因為佢要喺嗰度為我哋預備地方嘛。喺約翰福音嗰度有講得好清楚。所以既然係咁嘅時候，以弗所書佢個着重點就係基督升到天上呢一個升到天上呢一樣嘢，點樣鼓勵我哋效法基督有呢一份超越喺我哋在地上？呢個係以弗所書第一個主題。所以1至3章，我相信之後啲老師們咧，佢哋就會好詳細地同大家去解釋經文入邊嘅內容噶啦，係唔容易嘅，大家一齊加油啦！第二樣嘢講到救恩。嗱，救恩咧，喺基督教嘅 context 入邊咧，我哋成日咧都會提及4個字嘅因信稱義，咁樣。我今日當然咧就同大家講唔晒入邊嘅內容啦。咁但係咧偏 point 嘅咧就係以弗所書入邊所講嘅救恩咧，係絕對冇任何人嘅工作嘅意思係咩咧？就係呢一份基督嘅救恩係耶穌基督佢自己去為我哋每一個人所造成，而我哋每一個人咧係唔能夠做任何嘢去得到拯救嘅，係淨係耶穌基督所做嘅嘢嘅啫。咁所以咧呢度係唔基本上以弗所書咧嘅內容入邊咧係好少去提及關於稱義呢個問題嘅，即係究竟信徒係咪 being justified？成為一個真係好 faithful 好好嘅信徒啦，呢啲係我哋成日會問嘅啫。但係以弗所書咧唔會將個重點擺喺嗰度嘅，因為嗰個救恩係耶穌基督為每一個人成就，所以今日我哋每一個人我哋做得好與差，that is not 以弗所書佢會去 emphasize 嘅，因為以弗所書所 emphasize 嘅就係耶穌基督嘅救恩已經成就咗啦，透過佢自己。咁我哋點樣去效法佢呢一樣嘢？做到做唔到，justify 唔到又點？呢啲唔係以弗所書佢想去強調嘅嘢。咁呢個就帶落去第三個主題啦，ecclesiology。咁呢一樣嘢咧，基本上喺一般平信徒嚟講，我哋好少去解構呢一樣嘢嘅。但係我哋呢個字其實就代表教會學，即係話究竟聖經係點樣講教會嘅？教會應該做啲咩嘅？教會應該 carry out 啲乜嘢嘅 function 嘅？嗱，因為教會呢一個字咧，如果喺原文入邊咧，其實只不過係一班人聚集埋一齊嘅啫，咁就係叫教會噶啦，就唔係我哋今日NYCBC 有2棟嘅 building，有675有685，that's not what 以前嘅人去 understand。總之教會就係人嘅聚集。咁好啦，以弗所書嘅重點就係人嘅聚集點樣反映出佢哋呢班人係基督徒。好啦，咁第4個主題係咩咧？就係講到一個 realize 嘅 eschatology，即係 realize 嘅末世觀。咩意思咧？就係我哋傳統基督教入邊咧，成日會講嗰個末世觀咧，嗰個重點咧係放喺末世嘅，即係放喺未來嘅。即係究竟未來會發生啲咩事啊？幾時耶穌基督就會嚟啊？嚟之前會有啲咩 symbol 啊？嗰啲 symbol 就讓你個人今日就要醒醒定定做好基督要你做嘅工作啊！咁樣呢啲係比較一個以未來嗰個結果嚟去定義我今日現在應該點樣做嘅咁樣樣，冇問題嘅。但係呢一個唔係以弗所書想強調嘅主題。以弗所書所強調嘅末世觀係你今日被基督所改變，咁你就擁有咗一份從耶穌基督嚟嘅 down payment。咁你有咗呢份 down payment 嘅時候，你點樣繼續 work towards 呢一樣嘢？你有呢份 ownership 嘅時候，你點樣 work out 呢一份 ownership？所以嗰個末世觀係 more focus on 現在嘅，唔係未來，
係你而家點樣效法基督？你而家點樣去同信徒嘅群體一齊去建立基督嘅身體？講緊係而家。咁呢個深刻就透露出點解我相信點解一啲老師想去提出以弗所書嘅原因。一嚟佢係難去 understand 自己難以去 understand，另外一方面其實就係要俾我哋將嗰個焦點放翻喺今日我哋信徒唔好再花太多嘅時間去問究竟自己得唔得救，而係問自己今日我有冇去效法基督？今日我有冇？既然耶穌基督已經喺天上為我哋預備地方嘅時候，我有冇繼續去做到上帝要我哋做嘅嘢？係啦。好，咁頭先都有講少少嘅，就係咪保羅所寫，其實係咪真係一個重點呢？咁可能喺我哋去研讀書卷嘅時候，可能我哋可以去思考呢個問題，但係呢個問題唔應該係一個重點，因為無論係咪保羅自己親筆所寫，有人代佢筆都好。新約嘅書信已經喺大公教會嘅會議入邊去設立咗，呢個係一個喺好多人嚟講都係一個 understand 已經係聖經嘅一部分啦。而以弗所書佢入邊所透露出嚟嘅信息，亦都對於今日嘅教會發展係非常之重要。因為我相信如果冇，你想象一下，如果成個新約書信入邊冇以弗所書嘅話，其實係冇somehow係冇教會呢方面嘅描述。所以既然係咁嘅時候，新約擺得以弗所書入嚟嘅時候，我哋就要去諗嘅嘢，可能係今日可能我哋慢慢喺個信仰入邊咧，我哋好少講教義噶啦，即係對於點樣去解釋呢個信仰咧，我哋慢慢唔再咁 care 點樣去用乜嘢嘅字眼去解釋。但係以弗所書當陣時寫出嚟，係要俾到當陣時嘅信徒，就係有一個心裏有一個底，有一啲嘅 framework，有一啲嘅 foundation，以至於我哋知道我哋彼此去到討論緊啲乜嘢嘢。而教義，我相信其實好多時候都係咁樣樣。教義就係幫助跟隨基督嘅信徒，我哋去揾一個 common ground，即係人與人之間，我哋總會揾到好多唔同嘅地方。但係如何去揾相同嘅地方呢？呢個係以弗所書好着重嘅點。所以以弗所書嘅目的唔係叫人單單去感受或者經歷基督嘅愛，which is 我哋好多時候可能咁講啦，亦都唔係叫人單單認識耶穌基督嘅愛點樣喺我哋身上，而係講你要效法基督嘅愛，你要做出嚟，你點樣去做出嚟？呢個係以弗所書好想。即係作者去寫出嚟嘅時候，就係好想我哋每一個人去知道點樣做出嚟，呢個先至係我哋每一個人應該要去 focus 嘅一啲嘅重點。而以弗所書就係一卷咁豐富嘅書，因為佢前半部分就係解釋俾我哋聽耶穌基督嘅高升。以至於耶穌基督嘅高升今日點樣影響上帝嘅群體，能夠超越一般我哋對於唔同範疇嘅一啲 expectation 同埋 understanding。咁所以咧，盼望喺嚟緊嘅時間入邊，就係同大家一齊去 journey，一齊去學習嘅時候，我哋一齊花啲時間去睇上帝嘅説話。好啦，幾條反思嘅問題。呢條問題咧，其實第一條問題咧係如果有人去跟過我上浸禮班咧，我都有分享過嘅。我記得我自己去浸禮嘅時候咧，嗰陣時我冇嘅執事係有問過一條問題，就係耶穌基督嘅復活對於我嘅生命有咩影響？係啦，我記得嗰陣時係答唔到嘅咁樣嘅。咁跟住佢就解釋俾我聽啦，即係如果耶穌基督唔為我哋預備地方嘅時候，咁我哋今日又點能夠即係攞住呢一份嘅盼望，攞住呢份嘅確信去實踐呢一個信仰咧？咁樣樣。咁今日我又將呢條問題同樣帶到俾你哋每一個人。好啦，耶穌基督為我哋嘅罪承擔，釘死十字架上，信佢係啦，OK。咁但係佢復活升到天上呢一個嘅過程，呢一樣嘢
對我哋而家嘅信仰有啲咩影響咧？個影響係啲咩咧？咁樣樣。第二條問題，我哋成日都問噶啦，咁但係我盼望大家諗完之後揾啲人去分享一下，究竟教會嘅存在意義係啲乜嘢啦？今時今日係啦，即係唔好同我講嗰啲誒以前教會係做啲咩嘅，OK？嗱，因為以前教會做啲咩咧？聖經講得好清楚噶啦，關注孤兒寡婦，敬虔有好多嘅嘢噶啦。咁但係今日你喺北日華人浸信會，其實教會嘅存在意義係啲乜嘢嘢？喺世界喺信徒身上應該有啲咩嘅作為？係啦，我自己係唔相信一套理論，就係教會嘅存在只係去讓到嗰個信仰繼續有生存嘅地方嘅啫。呢個唔應該係嗯我哋一個嘅慣性嚟嘅。有陣時候我哋喺教會嘅生活得耐咧，覺得呢一樣嘢就係我生活嘅一部分，and then that's it。But we should think more，即係諗多啲究竟。首先，教會唔應該係一座建築物，亦都唔單止限制喺一個群體嘅時候，喺呢個世界，喺呢個信徒身上可以發揮到啲乜嘢嘅作用，可以發揮到啲乜嘢嘅影響。今日我哋往往喺一個好 mainstream 嘅社會入邊，我哋會發覺基督教嘅影響係越嚟越細嘅。有啲人會認為呢個基督教嘅影響越嚟越細咧，係一個唔文明進步嘅一大環。但係我想大家去諗深一層，就係當一啲基督教嘅 principle 喺唔同嘅層面入邊失去咗嘅時候，其實對於我哋嘅社會，對於我哋嘅人生係會造成一個點樣嘅影響？而我相信呢一樣嘢已經影響緊我哋，係啦。第三，你所信嘅基督教信仰有幾多影響你生活裏頭所做嘅每一件事、每一個決定呢？咁樣樣呢一樣嘢咧，唔會咁快喺以弗所書嘅前期彈出嚟嘅，因為1至3章都係講好多關於基督升到天上咁樣樣。為我哋成就呢個救恩，讓到猶太人同埋外邦人都已經拆除咗中間嘅牆啦。講好多呢啲喺信仰入邊點樣處理當陣時原本係一個猶太教人嘅信仰，變成一個原來每一個人只要去歸信基督嘅時候都能夠得到嘅一份救恩，一份信仰。嗰啲係以弗所書前期要去注意嘅嘢，但係我想大家去睇以弗所書嘅時候，亦都留意4至6章。其實以弗所書係好貼地嘅，嗰份貼地係原來你每一個範疇，你每一個關係點樣用一個點樣去效法基督。其實我哋係應該諗多啲嘅，唔係即係我哋今日嘅信仰生活唔應該淨係停留喺我哋每個星期就係返教會入邊去聽講道，去返團契咁，就已經好多。其實返教會同埋返團契都只係輔助緊我哋每一個信徒點樣去喺我哋嘅生命入邊去發揮作用。呢個先至係起碼我自己啦，其中 part of 我去做呢個工作嘅時候，我相信教會嘅存在意義係咩？係幫助弟兄姊妹喺你嘅生命入邊去成為一個基督嘅榜樣。當然啦，你喺呢個工作入邊，乜嘢叫做基督嘅榜樣？可能有好多 elaboration。喺你嘅人生入邊，亦都有好多 elaboration。你喺每一個階段入邊，好似我而家啦，即係都有一個小朋友嘅時候，你就會開始再去諗乜嘢叫做建立一個基督化嘅家庭啊？點樣讓個女覺得哇，真係有呢個信仰要去跟隨主。呢個係我要去學嘅功課，可能同其他人唔一樣。可能我哋而家喺即係無論喺自己嘅工作入邊啦，自己嘅關係入邊啦，我哋都仲有好多嘢 figure out 緊。但係我相信我哋所信嘅基督教嘅信仰冇唔一樣，而嗰個同一樣嘅一樣性係咩咧？就係我哋點樣喺呢個世界入邊去 make influence，而呢個 influence
係帶住耶穌基督嘅真理，係帶住耶穌基督升到天上嘅嗰一份超越，唔係跟隨呢個世界嘅方式或者潮流，亦都唔係跟我哋嘅慣性，而係跟住嗰個真理去 work around。好啊，所以我盼望1月至4月，大家喺你唔同嘅崗位，喺唔同嘅地方去反思啲問題嘅時候，諗多啲，亦都唔好覺得就咁諗係冇用，因為思想嘅改變永遠都係第一步。而主日學就係幫助大家，包括我自己去預備嘅時候，都係幫助我自己點樣喺思想上邊知道多啲嘢啦。咁我再點樣去 work it out，點樣去做呢一樣嘢，係啦。好啦，最後咧俾大家去睇下呢一個 schedule 啦。嗱，1月至4月，因為咧基本上我哋係網課啦，我哋盡量係唔停噶啦，係啦，即係譬如我哋平時會停多啲嘅，但係因為我哋而家用一個預錄嘅模式啦，所以我哋係盡量都唔停嘅。除咗2月咁啊，俾大家放下新年啦，OK，亦都俾我哋放下新年啦，最主要係咁就即係盼望，即係我去轉網課嘅時候，就係希望大家少一啲嘅阻攔去認識上帝，而我 provide 呢個渠道，我哋一齊去學嘅時候，亦都鼓勵大家係將呢一樣嘢 share 出去，同其他人去分享，大家一齊去學。學習咧有好多唔同嘅形式嘅，但係我相信我哋呢個世代最有用嘅學習，唔係唔係我一個講咗好多嘅嘢，然後你接收，而係我哋有一個交流，有一個對話，而喺對話入邊，我哋先慢慢能夠理清好多嘅內容同埋主題，而翻到去以弗所書入邊，呢個正正係佢想去突出教會嘅功能，就係我哋一班人點樣聚埋一齊，就係諗點樣效法主耶穌，唔係淨係分享我哋困難，而係點樣效法主耶穌，喺困難入邊效法主耶穌，喺順境嘅時候亦都效法主耶穌去服侍佢。好，今堂課咧就去到呢度啦。咁如果咧你睇到嗰啲反思問題，你好想同大家分享，或者好想好想同我分享，冇問題，喺個 group 度講又得。我哋咧係有一個 WhatsApp channel，就係御堂嘅青年主日學嘅。我鼓勵大家喺嗰度去分享你嘅一啲見解，讓到我哋每一個人睇完之後都覺得啊，即係唔係淨係我自己睇完，原來其他人都有一啲嘅反思嘅位嘅，嗰啲嘅反思都可以幫助我今日去點樣去吸收呢一啲嘅資訊。好，咁今堂咧就嚟到呢度啦。